好，今日又係我思思嘅一段片。咁呢段片咧就係介紹呢個星夢學園，即係星光樂園嘅意思啦。咁就係呢個開始。錄完時間得未啊？得啦，開始。Hello， 大家好，今日又係我思思嘅。咁今段片咧就係會介紹呢個啦，同埋呢啲係啦，就係呢個盒啦。咁今日咧我就會 sell 啲嘢嘅，咁唔係我整下好啦。咁我今日就準備咗一個呢個就係八達通。我就依家開始，咁我依家事不宜遲，一齊開始玩啦。有冇先我擺啲卡出？咁呢個咧，今日係啦，講咗咗，應該係事不宜遲，一齊玩啦。ID 卡，先 ID 卡。係啦，咁你就可以咁樣啦，或者咁樣插落嚟都得。咁我就咁樣啦。比較中咁啦，得。咁因為張台頭先唔實喺度喐嚟喐去，所以唔好意思，叫你哋等一陣。不過唔緊要嘅，等一陣都冇問題啦，係嘛？應該大家唔會介意嘅，係啦，唔會介意嘅，唔會介意啦，係啦，唔會介意啊。咁呢個葱呢個盒咧，即係話暫時起價咧就400蚊。400？係啦，係啦。咁我住咗。4000啊，不如你。係啦，2000都得，不過咧一定要400。一齊咧，呢個就係呢得未啊？呢度咧就係擺，就咁。唔係啊，佢個鏡頭近啲先睇到㗎。係啦，呢度就係啦，大家睇到啦。然之後咧，呢度就碌咗啦，呢張係啦，呢張碌咗啦。咁咧，依家就開始玩啦，我就碌咗呢個啦。呢個咧就開始玩啦。玩意機係咪？喂，你唔係開咗個掣先？唔使開嘅。咁呢個就扮有得㗎，呢個咧好隱形啦，所以你哋睇唔到嘅。不過唔緊要嘅。你有冇贏啊？可以亂撳都得嘅。你最緊要係撳到有幾多心心就贏㗎啦。係啦，講得啱。咁今段片咧都有，咁今段片我就請咗 friend 嚟啦，係啦，過嚟啊。咁咧就可以介紹呢個啦。係啦，就我哋今日呢一集就差唔多啦。唔係，不過咧依家係啦，贏咗，咁就係啦，咁就事不宜遲就拜拜啦，因為今段片就冇啦，拜拜。